啦，今日咧就專業開箱員多師奶又嚟咗啦。係啦，我重金禮聘。係啦，咁一定要請個客串下開箱嘅。好啦，而家開箱呢樣係咩嚟嘅咧？呢箱呢個咩嚟嘅咧？呢個係咩嚟㗎？阿多志健係你揀喎。清潔機。蒸汽清潔機啊？係啊。即係用高溫清潔咁樣去清油煙啊，清有啲啲瓷磚啊，有啲剩咧。你係攞嚟清潔爐頭啊，還是攞嚟清潔呢個瓷磚㗎？究竟兩樣都用都唔得，買一樣嘢梗係可以用幾個用途啊！呢啲係我嘅本色。係你最中意兩用嘅。係啦。嗱，呢個就可以如果係去啲窿窿罅罅地方，可以用呢一條管啦。呢條管咧就係啲窿罅罅，即係好似佢之前咧瓷磚咧入邊咧嗰條罅咧，噴一噴佢清潔咗佢先，清咗啲塵啊嗰啲嘢咁。電線夠唔夠長啊，多師奶？夠啊。我唔知啊，咪多次見都見。呢個咧個毛巾頭做咩咧？抹窗啊嘛。咁佢咪套住佢，愛嚟抹咯，咁樣。係啦。呢個係一個金屬刷嚟嘅，即係愛嚟清潔一啲爐頭嗰啲咧，千年污漬啊。係啊。嗱，呢個說明書啦，記得咧就要睇呢個說明書入邊呢一個高溫危險啦，就係呢個蒸汽清潔機工作緊嘅時候咧，就唔好試圖咧就係將佢嗰個氣壓安全帽咧除落嚟。凍晒啦，冇壓力啦，同埋噴晒啲蒸氣出嚟啦，冷卻咗啦，你先好拆呢個安全帽，如果唔係咧就會好危險嘅。因為個廚房咧仲喺度整理緊啊，係有啲亂嘅。咁我哋而家就試下用呢個蒸汽清潔機啦。咁選定咗呢個頭，裝好先啦，然後先倒啲水落去啦。一插個掣之後咧，咁就紅燈啦，就表示煮緊水啦，即係個廚房窗啦。咁出邊咧，大家睇下啦，呢啲位咧都幾污糟嘅，油漬嚟嘅。啊，油煙啊、污漬啊，咁各樣都有啦。因為咧佢就好覺得咧出邊污糟啊個廚房，咁佢咧就好唔中意啊。佢而家咧就係要清潔呢一個階磚位啦。係啦，用高溫呢個。佢又要多師奶話要噴啊嗰個雀屎啊，好似都噴到喎，係嘛？咁之前咧多節儉咧就用佢呢個蒸汽清潔機咧就係噴過佢前面呢個位置嘅，所以咧佢個窗咧開邊呢一度呢個位置咧係乾淨啲嘅，咁亦都係冇咁污糟啊，或者冇咁多氣味啊咁咯。咁啊你都諗得到喎，攞嚟清潔呢個位啊？我特登因為佢有個長喉啊嘛，咁同埋我見人譬如啲抽氣扇啊，或者係嗰啲咧，咁係廚房嘅抽油煙機好多油漬嘅喎，即係經常都積埋係嘛？身邊呢啲都污糟㗎。我哋而家試下用呢一個高溫清潔機咧，清潔呢條邊啊。依家啲水係熱嘅，即係其實即係噴啲熱水落去啦。噴啲熱水，但係你已經有啲好多污漬咧，就咁樣係起嗱，咁樣你已經係咪乾淨咗啊？係冇乾淨咗喎。係啊，即係有時有啲而家呢度咁唔係明，總之啲油漬咧係容易起啲，因為油漬係熱水啊嘛。呢度有一笪污漬㗎，咁我哋試下去噴下佢睇得唔得啦？尤其你可以好近吹嗰啲咧係得嘅，係啦。咁又唔錯喎效果。誒唔係千年漬，因為呢啲唔係千年漬啊，千年漬係唔同㗎啦，即係有啲食死咗落去。而家用完啦喎，掹咗個電先係嘛？啊係喎，係掹咗個電先，安全啲。拍咗個電之後咧，就噴晒啲蒸汽佢，就一路撳呢個掣咯，一路放晒所有嘅蒸汽為止啦。放到冇聲啦，放到而家已經冇聲啦，再放都冇啦，係嘛？係啦。嗱，雖然我哋放晒蒸汽啫，我哋唔打開住，因為說明書咧就話要完全冷卻先開嘅，我哋就等佢完全冷卻，我哋先打開佢。我哋而家就去做第二樣嘢啦。阿多師奶，咁你打唔打算買部蒸汽清潔機咧？我都有啲心喐㗎，不過我屋企冇位擠啊，買咁多嘢。咁啊係，都好多清潔用品㗎。係啊。咁即係暫時用住先咯，即係到時覺得真係舊嗰啲用舊咗啦，考慮係咪呢個？咁睇下年尾大掃除嗰陣時，睇下先再考慮買唔買啦。係咯，而家唔買住啦。而家唔買住啦。好啦，而家咧就開箱啦。開箱係啲乜嘢啊？咁呢一袋嘢咧，因為全部都細件嘢嚟嘅，即係家品嚟嘅。係家品同埋電，有少少電係啦。
好啦，咁睇下你買啲咩好啦，小品啊？哦，係咩嚟㗎？唔係磅啊？一個洞洞板，哦，你愛嚟安喺邊度啊？因為啱啱咧佢唔知特價，咁我就哦，師奶特質啦，就見特價就去買啦。嗱，點解安喺廚房邊度咧？嗱，你安呢度咁我哋咧就擺喺個廚房呢一個位置咁啦。都譬如可以用吸盤嘅。咁我哋咧就係可以，譬如掛下啲湯殼啊、飯殼啊、啲煮食嘅用具啊，咁樣掛住喺度咯。其實就我就訂兩塊嚟睇喺質地各方面。質地 O 唔 OK 啊？因為呢個特因為係價，硬膠嚟嘅，都硬膠嚟嘅。咁樣咧就係有啲係不鏽鋼，有啲係好多種嘅。咁呢度有兩個窿嘅。4個窿嘅。 4個窿嘅，咁變咗咧，你係可以配合一啲吸盤啊，或者係啦啲黏貼嘅掛鈎啊咁啊。咁就可以。我都估到佢一定係有嘢俾你配埋去裝嘅，咩要而家都唔興打窿，唔興轉牆噶啦，全部都係呢啲咁樣嘅黏貼或者吸但係盤噶啦，冇咁乜嘢啊嘛。冇咁穩，冇咁實淨。係啦。咁佢另外有啲面釘膠俾你黐嘅，如果你想要實淨啲，咪加面釘膠咯，通常都係咁啊。嗱呢個咧就係呢邊係黏貼嘅，係啦黏貼搣起咗佢之後咧，係啦。就係咁樣樣，係啦。就咁樣黐落埲牆嗰度咯。佢哦嗰粒螺絲咧就係安喺嗰個窿嗰度嘅，咁令到佢有個勾嘅。喂，你買嗰時你冇研究過先買嘅咩，老友？哇！買10幾20萬樣嘢，特價咁唔可以嘅，唔得嘅，要唔可以㗎？阿多斯拉好嚴格㗎，買2蚊嘢佢都會睇到咧幾個鐘頭㗎。其實我都睇好耐啊，不過而家唔記得啫嘛。唔係，不過佢一次過睇太多嘢係好辛苦嘅。嗱，呢塊膠咧就係咁樣樣擺咗落去呢一個窿呢度，呢塊膠擺咗落呢個窿嗰度，就即係而家咁啦。一條坑先，係啦。咁前面咧啲螺絲咧扭緊佢，咁就得㗎啦。係啦，咁有4個窿嘅。係啦，有4個窿，嘅，咁你咪4個窿都扭晒螺絲咯。咁然後嗱，你睇下啦，黏貼㗎嘛呢塊膠，咁你咪黐喺個埲牆，係啦，咁就得㗎啦。係啊。係啊，好簡單嘅。而家呢啲傾向嘅安裝都係好簡單嘅，全部都係 DIY 嘅。如果唔係 DIY 嘅咧，都唔買㗎啦，基本上係買啲 DIY 㗎啦。因為嗰埲牆轉得太多窿都唔好嘅，有時，而且咧你唔轉牆嘅話可以轉位啊嘛，係咪？係啦。如果喜歡我哋嘅影片，記得點讚、訂閱同埋分享，記得打開埋旁邊嘅小鈴鐺，點選全部接收，咁你就會收到我哋所有嘅新片通知啦。工具箱，咁啊多智鍵咧，因為整呢間屋咧，佢就已經咧買咗咁樣一袋咁樣嘅工具啦，買下咁就好多嘢噶啦。你睇下嗱，有刀片啊、錘啊、尺啊。咁樣嗰啲咁樣，咁所以咧，愛整潔嘅多智鍵咧，佢就買一個工具箱過嚟，嗱，就裝好佢啦。咁樣咯。呢個位應該可以裝螺絲噶啦，裝啲小物件啊。係啦，呢兩邊啦。咁啊，跟住呢個，因為呢個係2層嘅，我就買咗2層。呢層又可以擺嘢啦。係啦。擺啲可能啲螺絲批啊、刀片啊嗰啲咁樣扁啲嘅。如果要大件啲嘢咧，就大件啲嘅，就擺下錘啊呢啲咁嘅嘢咧，鋸啊呢啲啦，係啦。咁送咗呢個箱啦，送咗一個細個可以裝下啲螺絲仔啊啲咁樣嘅，或者刀片啊啲咁樣嘅啦。好啦，咁我哋就試下用個工具箱啦，睇下好唔好用啦，裝唔裝到啲錘啊咁長啊咁樣啦，嗰啲鐵尺啊啱裝喎，夠擺到喎個錘。啦。係啊。仲好深添喎，呢個擺好多嘢喎都。係啊。呢個。係啦 ，perfect。買個好長。哦，OK。哦，呢啲咪修補牆嗰啲膠嚟㗎？嗱，呢個就係買咗支面釘膠。面釘膠你愛嚟做咩咧？因為而家我好多嘢可能用面釘膠，所以係餅支做看門口。
係啊，緬釘膠，譬如頭先我哋講緊嗰個掛喺牆嗰個咁都係啦。有一啲就係覺得佢要力，即係承重力好啲咧，佢唔用佢嗰個黏貼嘅。哦，緬釘咁佢用佢呢個緬釘膠咯，咁佢咪買兩支又平啲。又買兩支又平啲。唉，師奶仔性格同埋買而家咗兩支。係需要多啲嘅，即係我啱開始啊嘛。係啊，係啊。跟住其實啲緬釘膠，我覺得而家好多都話用緬釘膠，我見咧。咁同埋但係呢個緬釘膠咧，黐咗埲牆咧，甩唔甩到嘅定係？我覺得會唔甩到㗎啦，即係你甩嗰啲咧，你就要鏟咗佢咯。係啊，應該都係會黐實咗有笪膠喺度嘅，即係通常你裝低樣嘢就係啦。如果你諗住轉位，你用吸盤咯，好似頭先嗰個咁樣，或者膠紙咁樣咯，就唔好落緬釘膠啦。但係你係諗住固定㗎啦個位置，我要穩陣啊，我就落緬釘膠咯。呢個乜嘢嚟㗎？呢個係我都哦，呢個佢係補牆嗱，呢個就係補牆修補啦。好似呢個位咧，呢個牆咧，你睇到啦，呢個位置好明顯咧，就已經甩咗，所以咧就揾呢啲補牆膏咁樣補翻佢咯。就呢度整平佢啊，係啦，就買咗呢隻啦，叫做牆面嘅修補膏。啊，咁啊係咁樣咯，擠落埲牆嗰度，然後揾一個呢啲咁樣嘅膠板咁樣刮平佢嘅啫。佢有送埋㗎啦。咁佢已經有送埋一個少少嘅工具㗎，呢個係刮牆呢塊膠。膠手套、雙面膠貼，同埋咧呢個係砂紙嚟㗎嘛？呢張砂紙佢有時你整之後整一牆㗎嘛。啡色呢張係砂紙嚟嘅，咁樣咧就係你擠咗之後咧，刮板之後咧，咁可能唔平整㗎嘛，咁我揾砂紙刮翻平佢埲牆靚啲咯。佢尤其有啲租屋咧，還即係退租啦，退租咧你咪要釘。係啊，咁樣揾翻去。係啊。之後咧就揾砂紙省一省佢咁樣嗬，或者再揾一支噴牆漆咁啊噴一噴佢咁樣，就可以還原翻間屋俾人啦。係啊，就唔使俾人嘈咯。係啊，唔使扣你個。係罰錢㗎。係啊，唔使扣你嗰個按金啊嘛。非專業嘅開箱員繼續開箱啦，係一個顏色幾鮮豔嘅喎，幾有活力嘅喎，亦都唔會話好悶咁樣睇落去咧，有啲生氣咁樣嘅，係一個森林嘅地氈啦。我度過啱咧，同嗰個我度過嘅。係啦，就唔會咁即係唔咁死板啦，就呢度剪到咁樣嘅。即係點啊？你跟佢剪啊？係啊，我見嚇點解啊？咁嘅咩可以？可以。咁有創意嘅咩？留少少白邊好啲喎，嗰棵樹係咪啊？即係呢個位，有少少白色個位，係乜嘢都留，係啊，留邊咁樣，留白啊，係，果然係有人生經驗啊！唔係嘅，即係咁你唔好睇咪先再剪咗佢咯，係喎。咧阿多子劍咧就係好中意咧係周圍去玩嘅。咁所以咧，佢疫情啦就冇得去咧，佢都好想咧為自己咧屋企咧增添一啲去到呢個大自然嘅感覺啦。咁你都可以將間屋做到露營咁嘅 feel 都得㗎噃。係啊，所以而家好啦，下次整個營地 BBQ 喺度啊嘛。好，開張嗰時，即係你開咗之後先開始入火嘅時候。唔係啊，剪埋佢啦！剪埋佢啊！係啊，剪埋佢好睇啊嘛！我想睇下個結果啊！佢唔懶得㗎佢，呢個邊拆咗之後，佢又唯有要死地氣再剪啦。果然係喎，鉸剪一剪就剪到咯喎！呢啲咧就真係典型門口嗰種地氈咯，係呢啲咁樣嘅膠咧，咁係即係你出完門口翻嚟咧，有啲沙塵啊，可以喺呢度咁樣即係鞋啲咁樣刮一刮嗰種地氈嚟嘅咯，同埋佢係底下咧係防水膠嚟嘅，就唔係嗰隻毛嗰隻織嗰隻毛氈咯。嗱，呢啲樹咧，每個都有唔同形狀嘅，咁上入邊咧都有啲樹枝樹葉咁樣，都幾得意嘅。嗱，呢個圖案感都好強嘅。咁啊最好咧就係可以咁樣咯，依據個山形咁樣剪咗佢。好啦，呢一塊，呢個係咩嚟嘅咧？唔會係一幅畫啩？可能係㗎，我又咁有藝術細胞。唉，得啦。哦，呢啲防水
防水墊、沖涼房浴室出嚟嗰啲，係啦，叫咩話呢個龜祖泥，係啊，龜土泥，龜祖泥嘅呢個，係啦，係一隻好可愛嘅貓貓嘅，仲有4隻腳印嘅，咁啊 size 細細地幾好喎，因為咧呢啲龜祖泥咧，我覺得咧經常咧係揾唔到啲細 size，成日都鬼死咁大size，你覺唔覺？係啊，好想咁大 size，咁呢個咧係佢係龜祖泥嚟嘅，咁樣咧就龜祖泥咧沖完涼咧就踩落去咧就即刻就乾晒咯，我都好中意用呢個嘅。OK， 好啦，你嗰個擺咩位置啦？梗係浴室門口啦，係嘛？浴室入邊咧會定係出邊咧？我就諗緊，好乾爽嘅，用呢個龜祖泥。好，呢個我要等裝嗰個抽氣扇嗰啲整乾淨咗先擺落去。嗱，配一塊砂紙嘅，細塊嘅，圓形嘅。咁點解咧？就係因為呢啲龜祖泥咧，其實你買白色都好易污糟嘅喎，老友有冇諗過啊？踩下會黑嘅喎。唉，咁得意啊嘛！有陣時買嘢就冇顏色揀咩？冇沉色啲咩？應該嗰個可能我唔記得咗啦。佢有時一眼落去有眼緣，係啦，有眼緣，有眼緣就睇過幾多錢先啊？哦，即係咁樣啦，即係好似你見到我咁又係有眼緣，就中意就覺得呢個人交得過朋友咁咯，係嘛？係啦，呢啲唔使講啦，正在不言中啦。咁啊嗱，佢咁樣呢個膠紙就係即係踩得污糟咗咧，耐咗咧，始終都係會污糟噶嘛。沖完即係就可以揾呢個砂紙咧，就去省一省佢，省一省咁樣省咗啲污糟嘢佢。咁當然用得太耐咧，始終都係會污糟嘅。咁所以點解我問佢點解買白色就咁解啦？咦，又係龜祖泥啊？係啊，我哋買2塊，點解咧？嗱，呢個係熊仔襯我細佬，擺我細佬屋企嘅。哦，擺喺你細佬屋企嘅。係啊，我而家都用得耐啦。哦，幫你細佬買埋咁好嘅呢個家姐真係。因為佢咧2塊唔知有幾又係又平啊2塊係咪？係啦。我呢塊擺呢個門口襯唔襯啊？擺喺你個門口睇下嚇，都襯嘅喎其實。其實咧係啊。你會唔會揀到塊靚嘅先至留翻一塊俾佢啊？呢塊都擺到襯喎。哎呀，嗱，你放落去，放落去。嗱，我覺得呢塊好似靚啲喎。又襟污糟喎。呢個嫌佢深色得滯咯。唔會，深色有深色好睇，我中意呢個黑色多啲喎。係啊。但係咧呢個商家嘅 packing 就真係麻麻啦。OK 呀，有個發泡膠包住，得咩？但係呢啲崩咗啦，嚟到。咁啊係崩咗啦，好彩冇爛啫。係啦，佢應該係再如果佢有個紙皮嗰個乜嘢咧，就會好啲咯。紙皮佢冇紙皮㗎，就咁㗎啦。係啊，咁啊我就覺得。咁啊真係差啲喎，應該加多個紙皮啊嘛。呢個幾多錢先？我唔怪得啦，個10零蚊。10零蚊就一塊。係啊，咁咪唔可以同高。兩塊。即係一塊10零蚊咯。哦，一塊10零蚊。10零蚊係。OK 喎，咁係啊，呢啲抵玩啦。抵玩啦，抵玩。咁輕，有乜嘢嚟嘅？哦。呢個嚟裝咩咧？裝薑啊、蒜頭啊、啲番薯啊嗰啲，即係唔會擺喺雪櫃。哦，又唔會擺喺雪櫃，但係有窿嘅，又要稍為升起佢，唔好喺地下，但係又要有窿疏氣嘅。係啊，好似咁樣掛喺個鈎嗰度。咁佢已經得啦嘛。咁係喎，咁掛喺個鈎嗰度已經。咁啊一個大一個細咁樣嘅，大喺上邊咁咪擺番薯，下邊擺薑同蒜頭。係咯，薑啊蒜啊，或者擺底就得啦，薑蒜頭係咪先？咁咪已經係 OK 㗎。係咯。係啦，咁咪搞啲小係啦，咁咪小粉。最主要你就係愛佢通氣啫嘛。通氣，咁通氣咧又唔係普通不鏽鋼嗰啲咁又唔通氣咁樣嗬。擺2個就已經得。你都全部都咁樣係2個咁樣。因為我中意雙數係雙，你中意雙數。係啊，雙數係雙數係好嘅，係。係啦。同埋擺設咧個美感咧都係同埋咧一大一細咁。係啦，所以我有訂嘢嘅時候咧，一大一細，如果有一大一細訂咧，有啲冇嘅，一定要2個咧，一定係要同 size 嘅。如果唔係我都中意一大一細嘅。係啦。咁嗱呢個啲配件，哇係，係啦，呢個寶箱嚟㗎，係啊，做咩事嘅咧？又跟住嚟啦，好啦，咁下低呢度咧就係擺廁紙嘅，係啦，
哦，喺下低出嘅，係啊唔使打開個蓋嘅。我頭先就覺得點解下下打開個蓋咪好唔方便？咁樣。哎呀，唔好意思。咁但係入面有個碌，有個棍咁樣安。係啦，頭先有個係啊，係啦有個棍啊，係啊，呢個棍咯。係啦，係啦，呢個棍。係啦，咁我將個棍咧就係安咗上去，係啦，咁啊跟住就擺支棍落去先，然後咧就係裝上去。哦，個棍係掛一邊嘅啫。咁啊係啦，咁樣咧就係安裝喺埲牆嗰度嘅。咁下低呢個位咧，係可以咁樣拉落嚟攞廁紙嘅。係啦，咁咧咁就上面咧就係呢個位咧就可以擺啲淋審嘢嘅。淋審嘢啊、女士用品啊咁樣嘅。係啦，咁呢個咧可以擺手機嘅。哦，呢個擺手機嘅。啲人咁又係啦，有一塊呢啲嘅，呢個咧又係底下黏貼㗎，係係啦，咪？係啦，係啦，底下黏貼搣起佢就個膠係會黏貼㗎啦。係啊。咁啊，呢個卡住佢呢度咯，哦，呢個卡咁應樣，該係咁樣嘅，可能將佢黐落埲牆咁就得㗎啦。係啦。今集就到呢度啦，未來係會繼續有多智儉屋企嘅家品開箱嘅，下集再見，拜拜。